即係嗰首歌一部電視劇主題曲叫《人在黎明》，咁有黎明兩個字啦。咁有時自己唱翻自己咧係有啲尷尬，不過由嗰次開始克服咗噶啦。咁其實嗰個黎明係一個晨曦嘅天空歌，啱啱開始嘅時候，其實同我冇關嘅。咁所以我點解要講呢番説話，就係希望我跟住唱嘅時候，你唔好當聽緊我嘅名咯，好冇？係只歌嘅氣氛，送俾你。深秋的黎明，深秋的这样一个黎明，你不必怕寂寞，爱的情意漫天过海会包围你。真好想知道今日你哋系由边度嚟噶？香港？在边度啊？哦，北京。哦，深圳。杭州。OK， 哇。珠海 ，OK， 即係各路地區都有啦，係咪先？即係邊度都有啦。最緊要身體健康，開心愉快，生活愉快。愛你絕了，霓虹無影的中央，愛你絕 kiss， 桃紅赤色的方向，你那暖透世界的熾熱，送走冷漠，你的心如火舞艷陽。